OK，咁呢一條咧都係要畫翻個圖啦。咁你見到都係畫翻第一條y 係0至2，咁即係其實就係 y-axis 呢條 y 等於0啦，跟住呢條 y 等於2啦。咁另外嗰兩條都係揾翻個 x-intercept 同 y-intercept。OK，咁所以第一個0-2同埋0-4，咁啊就係呢度連咗去啦。咁所以就係呢一條 x 加2y 加4等於0，跟住第二條 x 等於20同埋 y 等於0，x 等於20 over 6，咁即係3點幾嚟嘅啫。咁就所以又係連咗去啦。好啦，跟住就睇翻啲箭嘴啦。OK， 0至2之間啦，咁喺呢一個範圍以內。and then 呢個係大過0，咁所以即係呢一條線向右邊啦，細過0，所以呢條線係向左邊啦。咁所以結合咗之後就即係呢一個範圍以內啦。咁跟住睇呢個 minimum， 要 minimum 嘅話咧，咁而家呢條線嗰個 slope 係5 over 2啦，即係正數。咁所以咧，咁你又係用推線嘅方式咧，咁應該就係咁樣向上下呢個咁樣嘅方向去推啦。咁跟住而家佢就話個 minimum 咧係-20啦。咁我睇翻 B 呢個位咧，而家係負數嚟嘅。OK， 呢個位而家呢個係-2，咁所以越 minimum 咧就會係向上嘅。咁所以咧，越上呢一度，因為你個 y 越正，咁佢就負得越多啊嘛。咁所以即係你而家咁樣方向向上推就會越細啦。咁所以就應該係呢一點就係越細。咁呢一點你揾翻就係 y 等於2嘅時候，咁 x 就應該係-8嚟嘅，所以呢一點就係-2啦。你塞翻落呢一條直線度。咁我揾到呢一點就係最 minimum 嘅時候，咁啊再塞翻落嚟呢一度，咁5-8減2加 k 等於-20。咁所以 k 係24，OK，答案係 C。